大家早晨，中美元首就傾電話，咁另外美國同埋呢個烏克蘭咧就喺度商討緊究竟俄烏停火嗰個嘅協議內容，仲有嘅就係美國聯儲局12月嘅下個月啦，減息嘅機會又上升翻，加上咧就 Google 出咗嗰個嘅 Gemini 3.0 Pro 咧就大獲好評，咁啊科技股啊投資者對呢個 AI 股啊、科技股嘅前景憂慮咧下降咗，一切咧都令到投資氣候轉好。美股尋日就顯著再升嘅。港股事前分析，今朝早講題係科指期貨嘅再升空間。我哋假設呢一個跌咗落嚟，嗱呢個數法咧就同恒生指數期貨嘅數法有啲唔同嘅。恒生指數期貨嗰就係括弧 A 彈咗個括弧 B。彈得好高，再落緊括弧 C 中一，而家彈括弧 C 中二。嗱，你望一望呢個括弧 B 有幾高啊？有幾高啊？好低喎！啊，咁所以咧呢個唔係括弧 B，呢個一定唔係括弧 C 嚟嘅。咁我哋用另一種數法嘅科技指數期貨同埋科技指數咧，即係話呢個括弧 A，如果係括弧 A 係落緊嚟，括弧 A 落緊嚟，佢落到咁低，嗱，當佢咁低嘅時候咧，人哋恒生指數期貨、國企指數期貨已經轉翻好啲噶啦。呢個係咪括弧 A 完咗咧？唔好理係唔係，我好樂觀睇法，當佢係完咗先。嗱，當佢係完咗咧，就即係啟示科技股咧，會係喺未來短期之內咧，可能3兩禮拜之內咧係跑贏國企股、藍籌股。咁個反彈幅度會係幾多咧？括弧 A 嘅起點係6740。係10月2號高位，假設上個星期五低位見到底5367，呢個好大膽假設。而呢度咁跌落嚟，我唔好貪心啊，當係呢個支持型啊，即係話括弧 A 彈到括弧 B，再跌到括弧 C，OK，當佢係咁啊。喂，個目標係幾多啊？係5891喎，好高下喎。雖然到唔到頭先講過嘅6034，我哋嘅目標應該係擺喺呢度。但係冇咁順攤嘅，一下升過去機會較低，較高嘅機會就係咧係 A、B、C 咁升上去。咁呢個要升到上去5891，第一下我哋係咪應該睇0.236倍量度升幅目標5691咧？好啦，清楚啦。我哋根據波浪理論，我哋睇兩個目標5891啊，sorry 5691、5891好易記5691、5891嗱就係咁睇法。嗱，當然你呢個就其實短線係樂觀嘅，仲有好大升幅，但係中線唔樂觀嘅，因為如果你真係支持呢個括弧 A 完咗之後，彈完個括弧 B 就括弧 C 就落嚟啦。最差嘅情況可以同 A 等長，括弧 A 等長，咁呢個好似悲觀一啲啲啊嘛。冇咁差情況就斜線三角形，都係跌㗎，都係跌穿上個禮拜五低位5367㗎啦。咁但係呢個數法就係短期樂觀，中期不樂觀。但係如果短期樂觀啲係點咧？呢個唔係支持型，係正常平勢型，甚至不規則平勢型，即係話直升上去6740括弧 A 嘅起點。所謂直升就唔係真係直升嘅，分3下嘅。咁咧，我哋可以睇高啲先。第一步驟分3下嘛，第一下就睇咩？就睇唔係睇0.5382啦，可以睇到0.5甚至0.618倍量度升幅目標啊，分別係6054同埋6216、6054同埋6216。嗱，講到呢度，咦，好似科技股短期後市好好啊！嗱，我不排除呢個可能性，但係咧必要摸着石頭過河啊，小心為上啊！